臭雞咯，哥哥叫嗰啲雞扭下手粒嗰啲啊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資訊365。咁事然係啊，佢兩公婆咧上大陸，咁啊住酒店啦，然後啊就喺自己間房隔離開多間房，仲收埋個女人添，隨時啊過去依泣。難道啊呢啲就係傳說中嘅最危險嘅地方，就係最安全嘅？咁唔知點解佢老婆啊就發現咗啦，然後啊上演踢鬥，揭發咗之後咧，佢老公啊仲聲稱啊話借嘢啫。咁佢老婆啊打死都唔信啦，最後啊唔知叫保安啦定係叫警察上嚟。嗱，我哋一路睇一路講。今日喂，其實呢種做到你咁字都犀利，我試下同我陳生講睇你有冇面啊嚇！公務員請咗啲咁嘅人真係好笑，公咩務員啫你？辭職啦，廢柴！做公務員做到你咁撚冇道德。佢頭先講到呢個陳生，唔知係咪佢上司嚟嘅喎？搞完一次，第三隻雞啦，第三隻啦，即係有前科啊？定係啊？今日已經第三次啦！哇，咁呢位公務員身體都幾好喎，睇怕80歲都仲可以為市民服務啊！依家隻雞約埋喺酒店房啊，勁啊！我仲要喺度，你都可以咁樣約，咁撚刺激啊！你啲男人真係賤撚到地底泥咁啊！我哋上嚟，佢又跟埋嚟，嚇！你不如娶佢做老婆啦！我諗佢老公願意㗎，只要唔分佢身家嘅話，嗱，佢做得香港公務員肯定係唔少錢㗎啦，一個月。咁如果分身家嘅話，佢老婆都分到幾多㗎喎？話啦，你同人哋講，借多人，你淨係得個老女人嗰間房嗰度咩事啊？你冇戇鳩，你叫我幫你攞嘅，一個男人收喺個女人間房唔係佢搞嘢做乜嘢啊？你真係覺得你講得通啊？你唔好以為你講啲大話可以呃到我神咁啊！已經俾你呃到唔會信你㗎啦！如果你收聲啦！頭先啊講借嘢喎，咁啊借嘢啊借到張床上面，咁啊真係啊，喂，咁樣講好死蠢喎！電視劇都唔係咁做啦，係嘛？咁呢位公務員可以講話對方頭暈啦，所以就扶佢上床休息㗎嘛，真係冇咩嚟醒目喎。再唔係話自己係007係嘛？國家任務交俾自己，隔離嗰個係接頭人，咁咪咩事都冇咯。仲笑你老母啦！第時你哋俾人偷食啦，戇鳩廢柴！臭雞喺 B 人臭雞咯，哥哥叫嗰啲雞扭下手粒嗰啲啊！我老公係小三啊！喺呢度啊，冇點見人啊，同隻雞一樣30道房門啊！唔撚開門俾人睇佢死人樣啊！我已經見到佢樣啦，又老又瘦咁樣，老人腳咁都可以吊得落嘅。佢約埋隻雞喺度啊，什麼樣情況？哎呀！你繼續講啦，雞就雞啦，你叫兩隻雞出嚟，大家對追下啦。你戇鳩啊！你咁拋喺度做乜嘢？你叫嗰隻雞嚟嘅，我叫到佢出嚟，我叫佢出約佢喺度嘅嗰個係你嘅，我點叫佢出嚟啊？你隻雞有咁見人咩？冇開過門啊！全程喺度匿埋嘅，好似你咁啊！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歡迎大家評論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啦。